風吹，知索笑吹，吹啦吹啦吹啦。而家喺坊間有好多整容啊、隆胸等等嘅產品，而通常幫襯呢一啲嘅都係女士嚟嘅。女仔做呢啲整形手術，除咗為咗靚啲、增加自信心之外，仲可以吸引多啲異性㗎嘛。咁究竟男士們，你覺得你另一半外貌重要啲啊，定係胸部嘅大細重要啲呢？因為喺日本有個網站做咗調查，發現有70%嘅男士並唔係咁在意另一半胸部嘅大細㗎，反而個樣係第一優先考慮。咁即係話個樣靚但胸部冇咁豐滿嘅女性，通常係比較受男士歡迎啦。但係另外都仲有30%人認為胸部嘅大細係最重要喎。佢哋都問過呢一班70%嘅男士點解揀樣貌先呢？男士們就話主要係因為一齊行街嘅時候，側邊嘅人成日都羨慕佢有個咁靚靚嘅女朋友啊，令到佢哋覺得好有面喎。究竟女朋友係攞嚟錫啊，定係攞嚟 social 嘅呢？如果個女朋友個樣好好，但係又成鬼日撩鼻 A，咁你仲中唔中意佢呢？但係點都好，女士們有自信同有真善美嘅女士先係最美嘅。我覺得而家係市面上太多呢一類型嘅調查啦，你覺唔覺？你覺得濫咗？我覺得濫咗，同埋其實都係萬變不離其宗，舊酒新瓶，係咁轉嚟轉去啫嘛，將喺一個範圍裏邊嘅角度轉嚟轉去。但係頭先你冇正面回答我嘅問題喎。咩問題啊？咪就係你睇樣定睇個胸咯？你啊，我先一定係睇樣先。因為如果個樣唔妥，唔係講堅㗎。佢睇個樣唔妥，我都唔會睇個胸嘅。但係個樣妥，我一定會睇個胸。如果個樣妥，個胸唔妥，你得唔得？冇話唔得個觀賞啫嘛，我可以做啲乜啫？加上我而家又唔係單身，我更加冇嘢可以做。你真係好乖啊！我淨係可以做啲咩？你話？但係你又着住件咁唔乖嘅 T 恤，我都唔知你。唔係呢件 T 恤好得意㗎，呢件 T 恤係 Hello Kitty， 但係佢打錯咗個 T 字同個 K 字。Hello Kitty 個 K 字變咗個 T 字啫嘛。所以頭先我就問你着住咁嘅 T 恤，我一定要問你呢個問題。好得意㗎呢件 T 恤。唔係啊，嗱，坦白講啊，我只係向都坦白噶啦。我覺得咧個年紀慢慢增長咧，即係去到而家30幾歲咧，睇女人嘅地方唔同咗。係咪啊？你可以咁。其實我一路都冇話好執着自己擺喺邊一個，即係眼神擺喺邊度先嘅。樣係一定首當其衝噶啦。但係如果以重要性，我覺得胸嘅重要性其實係好高嘅。而家比起以往高咗嘅。點解反而仲高咗咧？因為以前僆仔嘅時候好懷念哺乳期嘅階段㗎嘛。係啊，我就係唔知點解咯。我僆仔嘅時候反而樣係行到好先㗎嘛。即係而家都行先啊，只不過即係胸嘅重要性提高咗啊。唔知點解啊。所以但係你話我睇邊樣先，我都係睇樣先嘅。即係但係如果個胸好得個樣真係唔係。我點會可以睇到個女仔個胸好得啫？我唔知啊，即係今時今日全部老千嚟嘅。咁啊啱，冚唪唥都攝到咩啦？是但咩都擺落去噶啦，啲咩箭啊、廁紙啊、青蛙啊咁，咩都擺落去。即係點會擺？我點知呢個是但有質感，你都放落去頂得住嗰啲。做乜要擺青蛙落去啫？即係咁講啊！我諗唔到嘛，霎時間。好啦，我個腦裏啲咩，我咪諗啲咩落去咯。你而家估唔到咁咩擺落，全世界老千嚟嘅。我仲信你哋啊？我而家鹹嚟嗰啲啊。正所謂嗰啲睇空手福嗰啲，我全部唔信啊。即係咁計。不過而家唔望得，所以算啦。好乖嘅，冇辦法老啦，大佬啊！係咪人哋聽緊你咁講嘅？佢就算而家唔係聽嗰啲，之後都翻聽噶啦。